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A Grade 美食團啊。今集咧就帶大家去食炸雞嘅快餐店。大話北美咧都係快餐店嘅發源地啊。究竟有邊間好食呢？大家拭目以待。咁第一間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 Church Texas Chicken 啊。顧名思義啦，一間德州式嘅炸雞啊。我幻想咧就比較應該似呢個 KFC 嘅入去之前。入到去咧，去食咧係其實就同 KFC 嘅味道係有好唔同啊。KFC 即係大家食慣咧，就係香料啦，焗出嚟噶啦。佢話壓力煲焗出嚟噶嘛。呢一個咧就入邊 juicy， 外邊咧就非常之鬆脆脆口嘅。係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啲雞咧冇乜雞味。咁我諗呢度係 general 嘅一個弊端嚟噶啦。呢個就冇得話特別有要求。除非咧食翻唐餐嘅嗰啲咁嘅海南雞咧，咁就會有雞味。呢度咧仲有個鬆餅添，佢係入邊好粉嘅，可以唔需要試咯，我覺得。呢一個我覺得係可以一試嘅，大家不妨去試下，鬆脆有 juicy。之後咧就嚟到呢一間 High Five Chicken 啊，佢評分都幾高噶，同埋咧佢勝在咧就開得夜啊。我哋嗰次咧係睇完戲去食嘅。有 churros 啦，係非常之好食啊！鬼佬油炸鬼，甜嘅油炸鬼對我嚟講係一個煙煙韌韌嘅呢個西班牙小食啊！另外咧就好 typical 嘅有啲薯條啦，不過不失，又未話好好食，又未到話唔好食。佢個饃咧，大家唔使試啦，好神奇嘅，佢個樣咧成個我哋嗰啲咁嘅小籠包咁噶，入邊咧就冇乜汁嘅。都好食嘅，但係咧食俾3粒我咧，我都已經嫌多啦，一粒半粒咧就 OK 過下口癮，幾特別。個炸雞咧就都係不過不失嘅，係 juicy 嘅，係有油香嘅，亦都唔會話太過油膩。個皮咧係偏乾身，當然啦，都係又係冇乜雞味嗰啲噶啦。佢個做法其實係喺個皮度都係胡椒粉同鹽做調味為主啦，冇話特別好多香料咁嘅味道嘅。我哋就嚟到呢個世界級名店啊，就 Jollibee， 完全係呢個菲律賓嘅國民級小食。自從我知道佢嘅番茄意粉係冇番茄之後咧，令我完全另眼相看啊！即係一間充滿突破同埋先進技術嘅餐廳。我哋就今日咧就嚟到呢個近 Vancouver 嗰邊嘅 Jollibee 度試一試啦。嗌咗個薯條啦，嗌咗個薯蓉，嗌咗嗰啲雞啊。啲雞咧就好神奇咧，係嗰個雞肉咧係比香港咧嫩滑嘅，柔軟嘅。脆度咧其實就都差唔多噶啦，始終都係炸出嚟，新鮮炸出嚟咧。呢度其實好多間都唔會話好差。隻雞本身呢啲雞皮咧應該係比較油分重啊，所以食落咧係有少少油膩嘅感覺嘅。之後我哋嚟到一間叫 Mary Brown's Chicken 啊，呢一間咧就係喺加拿大發跡嘅一間炸雞嘅鋪頭啊，餐廳快餐店。啲幾齊全嘅嗰啲咁嘅配料，源自於咧就係聖 John's Newfoundland 啊，即係呢度嘅東岸嘅地方。啲屋咧都幾得意，我見個牆紙俾我哋睇到。你嗌咗一個薯條啦，一個沙律啦，仲有啲雞。個沙律咧就其實係同以前 KFC 有嘅嗰種，有種雪櫃味腥腥地咁嘅沙律係好似嘅。我就唔建議大家食啦，我都擔心食完會肚痛啊。佢薯條咧係我覺得係有驚喜嘅，佢係連埋咧薯皮咧就一齊炸嘅。佢自己本身咧冇落鹽啦，如果你有需要咧就自己落翻。佢嗰個味咧係幾香口嘅，有啲係似 Five Guys 嘅，我覺得。我自己比較偏好香港 Five Guys 嘅薯條啊。佢呢個都幾好食。另外咧嗰個炸雞咧就大家其實見到啦，佢俾個雞胸肉咧就比較乾身啦、鞋身啦。香料咧都足嘅，亦都脆嘅。食一嚿咧就都幾過癮嘅。我諗再食咧就會嫌可能乾身啊、鞋身得滯咯。我自己會覺得佢係比較乾，係冇咁多汁嘅，亦都冇 KFC 咁柔軟。之後咧就嚟到 Wendy's 啦。Wendy's 咧就我細個都有少少回憶嘅一間餐廳。香港咧都差唔多
我諗依家已經係冇晒噶啦。咁啊，係最早期嘅，我諗係麥當勞之後，好快咧就係 Wendy's 係嚟到香港。咁當然仲有哈迪斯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全部咧都消失晒啦。咁咧特別就係呢一個咁嘅汽水機啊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一下，係十分之過癮嘅。佢係乜嘢嘅味都有，基本上你諗唔到嘅味咧，佢都有。譬如可樂溝 vanilla 啦，呢個經常會見啦。cranberry 啊，咩 strawberry 啊，乜嘢 berry 啊，乜嘢 cream soda 啊，總之全部咧，應該後邊咧就係喺機房度咧就10幾20罐、30幾40罐啲咁嘅汽水咧，佢就幫你撳完個掣咧就撈佢出嚟。咁啊，我中意食呢個 vanilla 味可樂嘅，咁啊飲一飲啊，好耐冇飲過，亦都非常之好飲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嗰個啲包嚟到咧，嗰個包裝咧都幾 fancy 啊！我覺得你見到張紙咧都唔係普普通通一張紙就算啦，係一張有隔熱功能嘅。我諗又係攞咗專利嘅紙啊，好似食緊太空餐咁樣，幾得意。個包咧，我記得佢食嘅時候咧，開頭係幾好食噶，咁啊食到尾咧係會覺得好硬啦、好乾啦同好凍嘅。開頭咧係都未到話好好食，但係會覺得係包入邊嘅所有嘢好似係分離咁樣嘅，有少少。咁但係開頭熱嘅時候咧，呢個感覺冇咁重，到最後凍咧就好有呢種感覺。咁個薯條咧好得意啊，我諗可能個流量低啦，呢間啲薯條炸完之後咧黐埋一齊，咁但係咧係幾好食嘅，我覺得好食過麥當勞。同埋咧佢有個卡路里對照表咁啊，印咗出嚟俾大家睇下食完有幾肥啊！咁之後咧，我哋嚟到呢個 Richmond 名物啊，呢個 LA Chicken， 我覺得咧係咁多間入邊咧，我覺得係最好食嘅，亦都係差唔多我食完之後咧再翻嚟會食嘅餐廳。另外咧就係嚟緊之後，我哋會話俾大家聽嘅一啲韓國炸雞啊，咁啊嗰啲咧我哋亦都食完再食嘅。咁啊嚟緊咧記得唔好錯過。呢一間咧係 juicy 脆口。我中意佢有少少油味道，話令到你覺得好油膩，係嗰種有油香，有嗰種雞皮嗰種油香跌咗出嚟嘅嗰種味道。咁啊，暖粒粒熱辣辣嘅時候咧，就非常之好食。我自己中意咧就買翻屋企食嘅。咁其實或者係買完之後咧喺佢側跟咧有個公園食。咁如果佢有餐廳有凳坐可以即時坐低食咧，就更加一流啦。因為熱辣辣。有陣時拎到翻屋企咧，都會要焗一焗翻。咁啊，呢一間咧就叫 Wings 啊。咁睇嚟咧，佢對佢自己嘅雞咧都有翻少少嘅自豪啊，同信心，佢先會起呢個叫 Wings 嘅名啊。咁啊，入到去咧，其實佢係一間酒吧式嘅餐廳嚟嘅。咁啊，有 highball 嗌嘅都可以。全部大部分都係類似小食咁嘅形式啦，飲酒啊為主。咁咧見翻佢個 menu 咧。佢都有話俾大家聽，佢都原來好似話贏唔少啲 Chicken Wings 獎嘅。咁啊，我哋嗌咗一個嘅泰式嘅炸雞，所謂 Sweet Thai Chili 啊。咁啊，個味道咧，個汁咧，其實就係平時橙色有啲辣椒咁嘅嗰種泰式辣醬嘅味道。咁呢度啲雞如果係尤其是雞翼咧，嗰個雞本身係比較細啊，咁一炸完咧就非常之乾身，同埋又冇雞味啦，同埋好鞋啊。咁啊呢個咧仲神奇，一個叫 Teriyaki 嘅豆腐飯啊，即係日式鐵板燒豆腐飯。哇！嗰個豆腐咧就乾身係硬豆腐嚟嘅。咁啊嗰個飯嗰個汁咧就係好酸，係落咗好多醋咁樣啦，同埋落咗啲奇怪嘅壽司飯豉油啊，即係簡單啲講，應該係啲西廚咧，西人嘅廚咧唔識煮呢個日式餐，就整咗一個好奇怪嘅 fusion 嘅佢自己心目中幻想嘅鐵板燒豆腐飯出嚟。鐵板燒大家聽得多啦，多數都唔係飯係麵啦，咁啊佢竟然係整飯，咁啊豆腐鐵板燒咧我都未聽過。咁啊，平時一嗌咧，你個印象應該係有啲甜甜地啊，有啲少少豉油味咁嘅日式醬汁嚟噶嘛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大家想做勇者去挑戰就可以一試啊，簡直係從來我保證係人生你未試過嘅味道。
咁啊嗌咗個 churros 啊，佢仲配埋雪糕，仲有 caramel 嘅蘋果 cinnamon 醬啊，非常之好食。呢個其實真係我的最愛嚟嘅。但係呢啲嘢最麻煩就係經常係遠離屋企都幾遠嘅地方先買到。如果可以喺屋企樓下即刻有呢，買翻屋企一路食一路睇戲呢，就最開心。我自己本身都中意食中式油炸鬼嘅，咁啊呢個西式油炸鬼就更加好味。咁今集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美式炸雞啦。咁嚟緊呢，我哋仲會同大家一齊再試唔同嘅一啲韓式炸雞啊，亦都係非常之野味啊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咁啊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記得喺下邊留言同我哋傾下偈，話俾我哋聽你食過有啲咩好味、好食，想我哋又試下嘅炸雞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